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Miss Mo Piano Class。今日我哋嚟學第二個 arpeggios。咁咧第二個 arpeggios 咧，我哋上堂講咗啦，係用 relative 嘅 key 嚟去練嘅。咁我哋嘅一個 sharp 嘅 major key 咧就係 G major。佢嘅 minor key 咧係 E minor。因為係 relative 嘅 key。咁我到時咧到 E minor 嘅時候，我會寫落嚟喺下邊噶啦。咁而家先睇一睇我哋個 G major。我 G major 咧，我哋嘅 scale 大家都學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攞第一同第三同第五個音出嚟。咁所以係 G、B、D。好，咁等陣大家跟住我一齊嚟練一練。好，大家嚟睇睇 keyboard 下。我已經將三個音已經貼咗上嚟啦。G、B、D。好，呢個係 middle C。OK， 我哋揾到 tonic 嘅係 G 音，因為係 G major 嘅 arpeggios。好，咁大家跟住我嚟右手我哋嘅指法練習。好，指法係一樣同 C major。好，咁而家開始，好慢一啲。1、2、3，1、2、3、5、3、2、1、3、2、1。好，而家咧跟住我嚟背一背 G major arpeggios 嘅我哋嘅音名練習下。好，都係用右手先。好，開始 G、B、D、G、B、D、G、D、B、G、D、B、G。好，接住落嚟咧，又到我哋左手練我哋嘅 G major arpeggios 啦。好，咁 G major 咧其實同 C major 一樣嘅。好，第二個音咧，我哋係用4手指嘅。好，我哋呢度 G major 係 B 音 four finger。好，咁大家跟住我一齊嚟指法嘅練習。好，開始5、4、2、1、4、2、1、2、4、1、2、4、5。好，大家咧記住啦，我哋嘅 GBD 咧，右手喺呢度開始。好，咁左手咧就應該低一個 octave 呢個 G 開始嘅。好，咁大家唔好同一個位置開始。而家咧，我哋開始用左手嚟練一練 G major arpeggios 嘅我哋嘅背音名練習啦。好，咁大家咧，好記住係 G、B、D 三個音。好，咁唔好轉錯音。好，而家大家跟住我開始 G、B、D、G、B、D、G、D、B、G、D、B、G。好，剛才我哋已經完成咗我哋嘅 G major 嘅 arpeggios 啦。好，咁佢個 relative key 咧就係 E minor。好，咁大家睇一睇我嘅寫嘅 scale。好，咁 scale 裏邊咧 E 係 tonic。OK，G 係第二個音。好，第三個音就係 B。好，咁就 E、G、B 組成咗我哋嘅 E minor 嘅 arpeggios 啦。好，咁大家都知道啦。relative key 係一定要睇我哋嘅 key signature。好，所以睇唔睇到佢哋兩個係一樣嘅 key signature？好，都係 F sharp 嚟嘅。好，咁我用咗咧 minor 係呢個係 harmonic minor。好，咁大家淨係記得前邊三個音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大家嚟睇睇我哋嘅 keyboard。OK，咁咧我哋 E minor 嘅 arpeggios 咧我哋嘅指法係同 A minor 係一樣嘅。好，都係1、2、3。好，跟住轉1嘅。好，咁大家跟住我嚟右手嘅 E minor arpeggios 嘅指法練習。好，開始1、2、3、1、2、3、5、3、2、1、3、2、1。好，剛才我哋已經彈完咗我哋嘅右手嘅 E minor 嘅指法練習。好，而家我哋背一背音名下。好，大家跟住我一齊嚟。
好，要記一記我哋嘅arpeggios E minor 嘅音名。好，開始 E G B E G B E B G E B G E。好，剛才我哋彈咗右手嘅E minor 嘅 arpeggios 指法練習，而家到左手啦。咁大家咧記住啦，我哋用第二個音咧都係用4手指彈，係咁樣可以練一練我哋唔靈活嘅4手指。好，咁大家跟住我一齊嚟。好，開始5、4、2、1、4、2、1、2、4、1、2、4、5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一嚟左手嘅 E minor arpeggios 嘅背音名練習。好，咁大家跟住我嚟背一背下，我哋係 E、G、B 3個音。好，大家唔好搞錯3個音嘅音名。好，大家跟住我一齊嚟。好，開始 E、G、B、E、G、B、E、B、G、E、B、G、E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完成晒 G major 同埋佢嘅 relative E minor 嘅 arpeggios 啦。咁大家咧，一定要記住佢哋嘅 key signature 係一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寫嘅時候咧，所以 F sharp 係唔可以唔記得嘅。咁大家咧，寫 scale 嘅時候要注意呢一樣嘢。好，咁記一記我哋嘅3個音，1、3、5音。咁你就可以將我哋嘅 G major 同 E minor 嘅 arpeggios 記到落嚟㗎啦。